君臨天下題目隱形富豪。好啦，有一日即係點講呢？好啦，亦都有佢其他朋友。好啦，佢想即係啲乜嘢呢？好啦，講啦喎。好啦，你接就我哋係咯。不過咧就係討論嗰啲地球人嗰啲就係粗言穢語嘅話，可能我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真係都唔關你事嘅。不過嗰啲人有問題喎，情緒好唔穩定啊嘛。但係個個都係咁好驚啊！驚係驚緊㗎啦，尤其是警察啊，隨時會摸我哋囉柚。摸你咧，佢想摸下秋葉啊嘛。嗰刻咪學住佢咯，係尖沙咀，成日啲空氣都唔係幾乾淨，真係。不過你打豬仔都有眼望望，咁有冇好啲啊？好似有電子口罩，聽講，我需要揾下電子口罩。我試下網上揾俾你睇啊。咁馬來西亞呢？你對人類點啊？垃圾嘅資產，即係我見到佢就驚啊！真係咁噶啦。好似我見到有啲酒店職員喺度好似串鳩個阿伯咁嚇。個阿伯嚟攞涼冷氣啫嘛，已經係佢冇錢涼下冷氣唔得咩？真係大天使。咁都得真係，咁做成世界啊！我見過有一啲係咁啊，佢好似有一個打工仔，佢話講時間啦，跟住無啦啦警察查佢身份證。喂，人哋講時間喎，咩預佢3分鐘，跟住鬥佢成5分鐘，即刻咧打到個西裝友仔黐咗線真係。我就心諗，哇，咁樣做成世界嘅嚇？喂，講時間喎，你仲要講，即係阻人哋返工喎，好撚離譜啊！真係，等同笑嗰隻有咩分別啊？驚啊！唉，驚係梗㗎啦。你攞笑，你俾人鬧咧，你習唔習慣到㗎？習慣唔到，仲好谷氣添。即係我想問咧，嗰度有其他節日㗎嘛？聖誕啦、新年啦嗰啲。嗱，唔係你聽香港，你想富翁先喺度沙你，地球嘅富翁係點㗎？唔係我問下你，現實世界嘅富翁係點㗎啦？一睇就知啦，大富翁大富，或者可能千金啊，大小姐啊，好似瑪莎莉啊、雷諾斯啊、艾斯亞，得我同秋月同埋摩利亞都係中產嘅啫，其實都係咁就好窮咯。你講咋？但係真噶嘛？係咪先？其實佢都唔想嘅。唉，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？邊有頭髮先正想做達呢㗎？咦，你識地球俗語喎？點知嘅？唉，
今日講下係富翁啦吓，以前我都接觸過嘅一個嘅。通常喂，其實你哋富翁仲有其他，仲有冇咩類似隱形富翁嗰啲啊？咁就冇啊！你咁樣講，我都第一次聽咗。希望唔會講粗口啦，我都唔出奇噶噃。吓，我驚啊！搞錯啊！即係唔係話你，即係話嗰啲人咧吓。你聽我講，唔係即係我想問乜？問翻你啫，即係你哋嗰度有冇隱形富豪咧？佢冇啦，傻啊！我唔明白，我咩叫隱形富豪咧？哦，我知啦，得條底褲，你唔好玩啦，哎呀，冇理啊！唉，係好笑啊！不如真係，如果女仔點算啊？啊，開埋底褲啦！妖，啱核突！我講咗咧，仲更加核突啊！我翻睇先啊，係啊，其實咧都有類似嗰啲富豪嘅，但係咧佢一認咧有啲學生仔咧，佢儲好多錢啊嘛，即係可能你知啦，有時咧即係好多父母好啊，俾唔俾家用係你話事啫嘛，而且做得行到親生唔通親生唔要咩係咪先？咁萬一唔做劈得咗點算啊？不過但係嗰啲啲現實世界嘅仔女咧，就儲好多錢，但係佢哋咧，佢哋唔想做富豪，做翻平凡人。但係可能佢錢係多啲，但係咧唔排除咧可以買啲貴嘢，或者可能買跑車，或者可能乜嘢嘅，又或者可能冇咁突出嘅車，或者可能舊車，又或者可能電單車之類，即係大學生啦，即係要做搞到咁嘅兼職啊！哇，做兼職要咁多。其實可以做全職嘅，不過睇下點咯。人工有高有低嘅，即係好似我除咗查過啊，即係地球幾多倍啊？2倍，我哋起碼3倍啦，3、4倍啦，係咪？好似仲有啊，仲有啊，1倍。我都翻過大陸，係人工出係1倍咋，哇咁低！我哋講翻正題先啦，即係你哋冇隱形富豪。即係唔係冇嘅，但係佢哋有錢咯，即係佢得閒嘆下世界，得閒娛樂下咁咯，唔會好似佢哋通常叫咩啊？晴天霹靂吓，晴天霹靂耶！即係我而家講啲隱形富豪有幾核突，佢咧嗱講翻地球嘅富翁叫隱形富豪，知啊？但係咧着普通嘅褲，有可能着雞翼袖，或者可能我當佢着恤衫啦吓，係好普通嘅。人哋戴名錶，佢係戴膠錶；人哋着皮鞋，佢着白飯魚吓。跟住咧又唔剃鬚，又成日話剃鬚刨就好 Q 貴，連車都唔買，寧願叫老婆逼地鐵，唔係逼啊，係企啊，係罰企啊，激死啊！哇，10鳩幾蚊我黐線，哇咁啊好撚好就喂，每日都哇仆街！如果真係咁樣，簡直豬籠入水啊！哇，你又識地球嘅作語，梗係識啦！哇，咁啊有錢，仲有錢過我，你夾埋馬莎利亞都冇佢咁多添啊！係啊，夾埋你都唔掂啊，夾埋我同所有嘢都唔掂啊，都冇地鐵咁撚有錢啊，簡直係比李嘉誠更加有錢，等於10萬個李嘉誠，何止啊？直頭係終極富翁啦，終極富豪添啊！叫佢帝門啊，差唔多啊，
呵。